喂 ，hello 啊！我睇下自己個 YouTube 咧，原來上一次拍 Bangkok 嘅 vlog 咧，已經係2月份啦。咁咧，今次咧又想好好咁樣排下，同大家咧 share 一下 Bangkok 究竟有啲咩好玩嘅地方。咁希望你會中意我嘅分享啦。咁咧，我今次喺成都天府機場出發嘅，由成都飛曼谷咧，大概就3個鐘頭，落地咧都係素萬那普咪機場嘅。咁我以為咧國慶之後錯峰出行咧，人咧會少啲，但係結果咧機場都係人山人海嘅。攞機之後咧，我選擇喺 Grab 上面訂車。咁前兩日咧，我係會住喺歸還嗰個區嘅。咁因為咧，我之後嗰2日咧，我係想去 Aria 同埋 JJ Market 會比較近啲咯。我訂咗一間叫 Graph Hotel， 咁呢個咧算係佢哋本地人咧比較中意 staycation 嘅一個酒店嚟嘅。其實呢度大概10分鐘到步行咧就可以到地鐵站噶啦。咁去 Sukhumvit 嘅 Terminal 21咧，只係需要4個站嘅啫。咁樓下咧有個好大嘅 coffee shop 咧，其實係 Starbucks 經營嘅。咁所以住客咧係會有8折優惠嘅。咁呢度嘅房價咧都幾平㗎。我住2晚咧，每晚平均都係300幾蚊人民幣。咁 room tour 時間嚟啦，房間咧其實最近就翻新過，咁設施咧都係比較基礎都有嘅。咁洗手間嘅空間咧就好大，咁有好大嘅衣架啦，可以俾你放行李。睡床咧咁亦都係好乾淨，冇異味嘅。床邊咧仲有個小沙發。雖然咧就冇咩景觀，咁但係咧光線好充足，我好中意嘅。咁安頓好之後咧，第一站就要揾嘢食啦。我揀咗去 Siam Paragon 樓下嘅一個日本拉麵。咁最主要咧，其實因為喺成都咧就冇辦法揾到好食嘅拉麵啦。咁呢度咧係我每次嚟都要去食嘅。佢唔係最好食，但係最接近日本嘅味道嘅。New horizons open to explore, wishing these sweet moments would endure. This golden hour journey takes us far, beneath the morning's first bright shining star. Each gentle moment softly starts to play, through sun-drenched, tranquil, perfect travel day. 咁今日就唔打算周圍去玩啦，留喺 Siam Square 算啦。首先咧就梗係要去生活雜貨店 Frank Gasson 啦，因為咧佢哋可以話喺泰國嘅一個生活潮流雜貨店嘅一個 OG 嚟嘅。遊客咧就中意去 M Sphere 嗰間店，我就比較中意同本地人一齊咧去逛 Siam Square 呢一間。This golden hour journey takes us far, beneath the morning's first bright shining star. Each gentle moment softly starts to play, through sun-drenched, tranquil, perfect travel day. 咁行咗一輪之後呢，咁我決定去一個新開冇幾耐嘅按摩店 Teva 嗰度試試嘅。咁佢哋同一般嘅遊客區按摩店呢有好大嘅分別，佢哋好有誠意嘅，有自己研發嘅一個香薰產品系列啦。咁唔係嗰啲香茅啊、檀香、茉莉嗰啲老三樣，而係呢，佢哋用茶葉作為一個基礎嘅元素，然後呢，再加上星座嘅一個能量嘅概念呢，嚟到講佢哋產品嘅故事嘅。咁啲產品都幾有意思嘅喎，啲名有啲叫做 One Night in Bangkok 啊 ，Invitation Only 啊咁樣。咁我特別中意嘅咧就係一個 Do Not Disturb 嘅味道。我揀咗一個90分鐘嘅足底按摩啦，就係1000銖。咁環境咧就非常之乾淨，最重要咧係非常之安靜，咁令到我哋可以徹底咁休息90分鐘嘅。Beneath the morning's first bright shining star, each gentle moment softly starts to play,
咁揼完骨啦，瞓飽飽啦，跟住就去旁邊嘅 Siam Square One 嗰度 shopping 啦。我發現最近咧好多 vloggers 咧都推薦一個 Hanky House 嘅牌子，咁我反而咧就覺得呢一度嘅 basement 嗰間叫 Paler 嘅咧更加好。佢哋嘅香薰產品咧其實好多元化嘅，味道咧都好多選擇。最緊要咧就唔係嗰啲好 cheap 嗰啲香草藥味咯，而且咧個價格都係好 friendly 嘅。譬如話 hand cream 咧只係需要59巴，蠟燭咁都係250巴。咁用嚟做手信咧，比佢 hanky 咧就更加有誠意啦。我每次嚟咧都會買一大堆嘅，有啲係自己用唔晒，我嚟送俾人都好唔錯。咁最後咧，我就揀咗去 Corata 嗰度食飯，因為咧真係好 miss 佢哋嗰個泰式燒肉啦。Corata 咧其實可以話典型嘅一個老爸創業、兒子創作嘅一個品牌啦。本嚟咧，佢哋係一個好出名嘅街頭嘅一個攤檔啦。咁傳承到第2代之後咧，就變成漂亮飯啦。咁講真咧係好食嘅，不過咧一個人去食咧就有啲貴啦。咁但係諗住今晚係第一晚，就放縱少少啦。咁咧響 Bangkok 嘅第1個半日咧，大概咁樣結束啦。希望你哋都會鍾意我嘅分享啦。咁記得 follow 我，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拜拜。